好啊，我係 Cedric 啊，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一個功能咧，就係商品推薦設定。咁呢個係乜嘢功能嚟嘅咧？咁其實咧就係大家咧入翻去自己嘅 product 嗰個 product page 嗰度咧，其實會落到去碌落去，咁會見到你可能感興趣的商品嘅。咁呢度咧會有8個 item 咧係會 related to 呢個商品。咁其實以前咧就未必有得 customize 嘅，咁而家咧就可以指定翻 customize 翻啦。咁其實呢個設定裏邊咧會有3個 layer 嘅，第一個 layer 就係最高 priority 嘅，就係你喺個商品度直接設定翻呢個商品會見到邊8件商品係你感興趣嘅，咁呢個就會係最高 priority。咁點樣做咧？咁其實就係入翻去個商品設定裏邊，你碌落去咧，其實會見到有個第16項相關商品嘅。咁其實只要咧喺個商品嗰度個 setting 嗰度咧，直接去 tick 翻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咁佢就會開呢個商品個 product page 咧，就會見到呢幾件商品咁樣咯。咁其實我哋冇理由逐個 set 㗎嘛，因為可能我嘅商品好多㗎嘛。咁我哋咧第二個 layer 咧就係相關嘅類別嘅商品啦，即係話咧，我哋有兩個層次嘅。第一個層次就係我可能唔理係乜嘢商品都好啦，我就會先推介某幾個可能熱賣嗰個分類，我哋就用分類去做嘅。熱賣嗰個分類咧，永遠就會喺個即係 related product 嗰個你感興趣嗰個位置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揀呢個全店通用推薦分類。咁一撳佢咧，其實你只要揀翻，我揀呢個熱賣中。咁其實熱賣中咧，呢個 product 呢個分類裏邊嘅所有 product 咧，都會 apply to 嗰個你感興趣嗰個位置，即係呢個位置咁樣。咁譬如如果我係即係可能熱賣中係得4件商品嘅啫，咁最後4個位會點啊？咁就會係睇翻你之後仲有冇 set 啦。譬如啦，我會 set 咗每個分類，可能 A 分類咧係會顯示 B 分類。譬如假設我買咗，我有對襪嘅分類同褲嘅分類，可能咧我喺褲嘅分類嗰度咧就會指定我個商品係褲嘅話，下邊咧就會顯示啲襪咁樣啦。咁我哋咧可以撳一撳呢個按分類指定，其實咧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將兩個分類咧 related 咗。譬如我熱賣中，咁我咧就可以撳呢個相關類別，跟住設定相關類別。咁即係話咧，只要個商品喺個熱賣中撳咗入去啦，我譬如條褲係熱賣中嘅產品，咁佢下邊你感興趣咧，就會可能我 set 咗呢個芭蕉扇，咁佢下邊咧就會見到芭蕉扇呢個分類嘅產品擺咗入去啦。咁記得我哋頭先咧有講 priority 嘅喎，即係話咧，我如果個商品自己指定咗一啲related product 嘅話咧，咁就會優先行先啦。跟住咧就係第二個 layer 咧，就係頭先啦。喂，我指定咗個熱賣商品同埋嗰個可能我係條褲嘅分類咧 related to 襪嘅分類嘅喎，咁我就會喺呢一個 layer 嗰度咧就會顯示埋，即係話指定商品先，跟住就related 嘅分類 categories，咁就會再顯示。咁如果唔夠商品嘅，一般嚟講咧都會夠㗎啦，因為你熱賣中好少話少過8件㗎嘛，咁樣。咁所以通常咧呢兩個 layer 都會用完㗎啦。咁可能最後啦，仲會有啲商戶可能話：我其實就唔想逐個分類 set，或者我冇啲 common 共通嘅分類咧，係需要每個商品都 show 嘅喎。咁點咧？其實我可能就係想總之佢買褲，我就見到褲啦，個下邊你感興趣嗰度就係褲啦，襪就見到襪啦咁樣。咁點樣做咧？咁其實就係最後呢個啦，同分類商品自動補位。咩意思咧？就係如果個商品喺個褲嗰個分類度，我打開呢個設定，咁咧佢就會個褲嘅商品咧，就下邊咧就會係全部褲分類嘅商品咯。咁變咗咧，大家就好似即係感受會正常啲。譬如我買生果嘅，咁可能佢買蘋果嘅時候，下邊就見到橙啊、檸檬啊咁樣，咁會容易啲去 manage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最新嘅商品推薦設定。咁變咗咧，大家又可以指定某個商品顯示某啲商品啦，又或者係某個分類顯示某個分類啦，甚至係同一個分類顯示翻同一個分類嘅你感興趣商品嗰個位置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咁多，大家可以翻去試試。如果有唔明嘅話咧，可以去翻 CS 嗰度問翻我哋。多謝大家。